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91集論復活的事。撒都該人呢成日都講冇復活嘅事。嗰一日佢哋就嚟問耶穌啦：夫子啊，摩西話人如果死咗冇細蚊仔，佢嘅兄弟呢就當娶佢嘅妻，為佢哥哥生子立後。從前呢，喺我哋呢度有兄弟7人，第一個就娶咗老婆娶妻，死咗就冇細蚊仔，就抌低個妻子俾佢兄弟。第2、第3直到第7個都係咁，末後呢個妻呢都死埋。咁樣當復活嘅時候，佢係7個人邊一個嘅妻子呢？因為佢哋都娶過佢。哇！耶穌就回答啦：你哋錯啦，因為你哋唔明白聖經，亦都唔曉得神嘅大能。當復活嘅時候，人呢都唔娶，亦都唔嫁，就好似天上嘅使者一樣。論到死人復活，神呢喺經上向你哋所講嘅，你哋冇讀過咩？佢話：我係亞伯拉罕嘅神、以撒嘅神、雅各嘅神。神唔係死人嘅神，乃係活人嘅神。眾人聽見呢個說話呢，就好稀奇佢嘅教訓啦。呢度呢，俾我哋睇到，哇！佢哋呢一番說話呢，其實神耶穌想講出嘅重點就係將來復活之後呢，係冇嫁娶呢回事嘅，就好似天使一樣，佢哋都唔會有嫁娶。撒都該人呢，佢哋係從根本上呢，係懷疑上帝有能力去做出超越本質、超越物質界裏邊呢所衡量同埋理解嘅事。神呢係能夠使死人復活，復活嘅生命呢，復活嘅生活呢係唔同嘅。復活嘅時候不嫁不娶，同今生係完全唔同，完全唔同嘅秩序嘅生活嚟嘅。所以到時呢，個個呢都會有唔同一樣嘅生活，所以呢係唔係按住佢哋所諗嘅一樣。到時我哋就知道係點樣生活噶啦。所以呢，佢哋呢一個問題本身呢係唔成立嘅。希望呢，我哋都明白，將來呢，我哋冇一個不嫁，即係不嫁不娶。我哋到時知道神呢俾我哋一個新嘅復活嘅生命，新嘅秩序，嗰個呢係一個美好嘅生活，就係咁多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